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你嘆世界啊！請出繽紛郵輪嘅EO先。早晨啊，郵輪皇后。早晨，大家聽眾朋友你好。EO啊，我知道你哋呢排咧非常之忙啦，因為要準備嗰個咧好難得嘅講座，係咪準備得七七八八啦？係啊，我哋係熱烈報名中啊，係我哋原先係諗住話，我哋用1天嘅時間啦，就講幾個主題。而家唔得噶啦，我哋要分場次，由朝早講到夜晚，連講3天噶，所以咧就非常火爆下。今次我哋嘅講座咧就會請到我哋繽紛郵輪最資深嘅一個領隊，佢咧就係差不多1年365天，起碼有300天係 on 得好多 trip 帶緊團。佢係我哋繽紛郵輪咧就已經工作咗10幾年啦，佢亦都係參與到繽紛郵輪好多行程嘅編排，佢可以話係我哋繽紛郵輪之寶吓。咁啊，今次我哋好難得可以請到佢，咁然後咧我哋今次會講啲內容咧，就包括咧就一個係東非動物大遷徙，然後咧就會講到啦，就係我哋一路喺度熱賣中嘅北歐。咁啊，如果有啲聽眾朋友咧就係都係諗下，我今日係咪一定要去咧？我係咪需要去咧？我真係好多問題，嗰個係一個大 trip 嚟嘅。咁啊，你亦都可以先報名過嚟聽一聽我哋嘅北歐講座，然後咧再決定你今年係咪都需要去嗰個北歐行程吓。咁啊，點解要跟繽紛郵輪去咧？係咪？點解嗰個地方咁值得去咧？咁啊，另外個主題咧就係我哋嘅另外嘅名牌產品啦，就係我哋嘅南美洲啦。咁啊，我哋都要知道咁大嘅南美洲到底係點玩法，先可以係一次過玩晒所有地方。咁啊，就算我想分開嚟玩係點玩法？咁啊，然後咧還有係嗰個地中海同埋英倫三島，再加埋咧就係嗰個 River Cruise。咁啊，如果係有啲聽眾朋友就已經玩晒所有 ocean 嗰啲海嘅郵輪啦，咁啊，你而家開始要玩嗰啲細船，然後咧要玩嗰啲係細地方，係玩得 detail 好多。咁啊 River Cruise 就將會係呢一個非常好嘅選擇。如果對以上嗰啲話題係有興趣咧，麻煩你快啲打電話過嚟俾我哋繽紛郵輪啦，604-249-0022報名熱線，或者你親自嚟到我哋 office 都得。我哋係 Richmond 嘅第二個中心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2間分店同時為你服務。我亦都知道今日 EO 咧好好啊，佢準備咗佢哋繽紛郵輪一啲咧最抵玩嘅限時特賣俾我哋。係啊，限時特賣啦，好限時噶，因為有好多我哋啲聽眾朋友而家聽緊，就真係唔一定有好長時間，都唔一定係嗰啲退休人士啦吓。咁啊，你哋有可能咧就係有好多嗰個世界上有好多地方想去。第一，我唔係好多時間可以去，我假期非常有限。第二，我亦都唔係想去啲好近嘅地方，咩阿拉斯加、加勒比可以去現晒啦，唔想去啦。咁啊，第三，我亦都唔想使好多錢。咁啊，當然啦，我而家就會有幾個限時特價要推俾你哋吓。第一係我哋5月份啦，有轉坐15萬幾噸嘅大船，我一定係大船同埋新款嘅船，係去地中海，係 mini 嘅，比較細啲嘅，少啲，不過停好多地方嘅，會去到 Western Mediterranean， 然後咧係可以有西班牙啊、法國南部啊，去埋咩羅馬啊、Florence 啊、Naples 啊，包晒船，包晒溫哥華往返機票，包晒所有稅項，只需要2100幾下加幣就可以包埋啱啱我講嘅全部嘢，仲有我哋繽紛郵輪嘅華人領隊可以帶埋你上岸，跟埋我哋繽紛郵輪嘅岸上觀光團。咁啊，呢一個係5月10號、5月20幾號我哋都有位，5月份就已經係 very last minute， 所以而家嗰個 offer 咧就真係非常限制嘅。如果你而家都係揾緊啲唔係太耐嘅 trip，under 10天嘅吓，有7天至10天之間嘅。咁啊，對於啱啱我講嗰個限時特價有興趣嘅咧，就快啲要打電話俾我哋啦。我哋繽紛郵輪嘅電話號碼咧係604-249-0022。當然啦，我哋還保證咧，如果個飛機票變得緊張噶啦，如果你冇辦法當日飛機飛翻嚟溫哥華，繽紛郵輪送你1晚酒店。嗱，第二種咧就係有一個去到張牙嘅西班牙、葡萄牙，有英國上船去巴塞隆納，中間就會係西班牙、葡萄牙一次過玩晒直布羅陀嗰笪地方，亦都係 under 10天嘅旅行啦，差不多係7至10天嘅旅行，包機票包晒稅，只需要2198蚊，2198蚊一個14萬噸船，包埋飛機票，包晒所有碼頭稅、政府稅、船費，全部起晒到噶啦，亦都有我哋繽紛郵輪嘅華人領隊帶團嘅。咁啊，而家嗰個咧，因為係10月頭嘅船期，如果咧你哋係覺得有興趣咧，只需要交個訂金。你記住，繽紛郵輪嘅訂金永遠係可以 fully refundable 噶，可以全退嘅。咁啊，如果你哋都覺得哇，呢啲特價唔可以錯過，咁啊快啲打電話俾繽紛郵輪啦。我哋嘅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。EO啊，咁都好介紹，真係好正啊！呢啲限時特賣咧，我哋一定會把握。但係你哋嗰個講座咧係幾時舉行？可唔可以再提我哋？等我哋都把握下啊嘛。好，冇問題。我哋係今個月3月份嘅月尾26、27、28號嗰3天，我哋真係開會有朝早開到夜晚咁多場嘅。咁然後你可以打電話過嚟報名嘅時候，我哋同時話俾你聽，你所中意嘅主題係邊一個日期、邊一個時間段有得聽。報名嘅熱線係604-249-0022。如果我哋想跟你去享受人生，上郵輪嘆世界呢？
咁當然咧，亦都要係過嚟我哋辦公室或者係打電話啦。我哋辦公室係 Richmond 嘅地國中心，或者係 Burnaby 嘅麗晶廣場。我哋有2間分店，係大灣地區。我哋嘅電話號碼咧係604-249-0022。今日多謝晒你，下個星期繼續帶我哋去嘆世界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